有冇試過明明知道有啲朋友成日喺背後講你閒話，甚至當面諷刺你㗎喇，但係你仲係會同佢食飯，仲會送禮物，維持表面和氣，係咪因為怕得罪人呢？驚被人標籤係難相處，或者係樹敵太多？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下呢一個對我哋好重要嘅話題，點樣喺唔挑起衝突嘅同時，亦都唔會怕得罪人而委屈自己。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哋呢啲懶好人背後嘅心理原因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傾下一個好敏感嘅話題。點解我哋明明知道有啲朋友咧成日喺後面講我哋是非，甚至喺我哋面前都會諷刺我哋嘅，但係我哋仲會同佢食飯啦，過年過節又會送禮啦，繼續維持喺呢啲表面嘅關係呢？我自己都試過咁嘅情況嘅，明明知道咧對方成日串我嘅，但係我又怕樹敵啦，又怕俾人話我咧太小氣啦，所以咧就寧願忍咗佢啦。大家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呢？我哋呢一種懶好人嘅心態，究竟可以對我哋有幾大嘅影響呢？點樣可以建立一個健康嘅相處模式呢？首先，我哋要分清楚乜嘢係唔主動樹敵同埋避免衝突，呢兩樣嘢咧完全係唔同嘅。我有個好好嘅例子，我以前同學阿玲咧，每次佢做 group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，總係俾佢嘅同學咧當面鬧嘅。明明唔係佢嘅錯，但係佢連解釋都冇，淨係點頭啦，點頭啦，唔係，係。之後咧，佢試過同我講，佢話做人唔好樹敵太多，唔值得為咗呢啲小事咧去得罪人。但係我覺得呢啲唔係唔主動樹敵啊，而係主動做弱者咯。真正嘅唔主動樹敵係指你唔會無端端去挑釁其他人，唔會刻意製造矛盾。但係如果有人踩過你嘅底線嘅時候，我哋係會適當咁去表達自己嘅立場同埋感受嘅。好似我另外一個朋友阿明咁，佢有個中學同學咧，成日都諷刺佢嘅生活選擇，話佢間屋好細啦，話佢事業冇成就啦，仲笑佢咧買車買二手車，冇錢買新車。雖然每次傾完偈咧，阿明都好唔開心嘅，但係佢仲會繼續應酬呢一個同學嘅邀請，因為佢好怕咧俾其他同學咧話佢小氣啦，唔夠朋友啦。我聽到佢成日咁樣講咧，我都好心痛嘅。每次見到佢同呢個同學出咗去之後咧，翻嚟就心情會好差嘅，但係下次佢又繼續去喎。你哋有冇呢啲咁嘅朋友呢？呢啲例子好似好誇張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可能都發生喺我哋嘅身邊啦，甚至我哋就係其中嘅主角啦。相反，我以前嘅同事 Jack 咧，佢就係一個好正面嘅例子啦。佢喺公司咧一向都係好和氣嘅，唔會主動去批評同事啦，亦都唔會搞辦公室政治。但係有一次咧，有個同事抄咗佢嘅 idea，仲咧攬晒啲功勞上身。咁阿 Jack 咧就冇發脾氣嘅，佢好冷靜咁同大家講：呢個提案呢，我上個月已經用電郵同大家分享過噶啦。我好高興見到大家咁中意呢個 idea。佢冇令到對方難堪，又清楚表達咗真相。呢個先至係唔主動樹敵，但係又唔會俾人踩過界嘅例子。相反呢，好似我哋呢啲懶好人呢，為咗一時嘅和平啦，就會犧牲自己嘅尊嚴同埋權益。我親眼見過一個朋友呢，
長期俾另外一個朋友恥笑啦、揶揄啦，但係佢每次都會照樣出去嘅，只係因為呢，佢話佢唔想影響呢個圈子嘅氣氛。長遠呢種做法呢，唔單止到會令到人哋睇你唔起，仲可能會令到對方變本加厲咁樣去取笑你啦、漠視你啦。做好人呢，聽落好似好偉大，係咪？犧牲小我，完成大我嘛。但係長遠咁樣做，其實係對自己有好多負面影響嘅。首先，最明顯嘅就係心理健康嘅損害啦。你諗下，長期壓抑真實嘅感受，日積月累會積累咗好多負面情緒。我有個朋友就係咁啦，成日都無端端發脾氣嘅，就係因為佢喺公司咧不斷壓抑，出到嚟我哋比較好嘅朋友咧，佢就會有一個咁嘅表現啦。仲有懶好人呢，就會令到我哋嘅關係質素下降嘅。呢啲表面好嘅關係，其實冇真正嘅信任同支持。你諗下呢一啲咁嘅相處模式，虛情假意，表面和諧。當你真係有需要嘅時候，需要人支持嘅時候，呢啲朋友會唔會真心幫你呢？好多時候答案係唔會咯，因為大家根本就冇真正嘅了解，冇真誠嘅連結。長期做呢啲懶好人呢，仲會令我哋嘅自我價值感降低添。每一次違背自己嘅感受去取悅其他人，你就等於咩呢？等於發出一個信號俾自己，其他人嘅感受比我自己嘅感受重要。時間耐咗，你就會慢慢覺得自己呢唔配有真誠嘅關係啦，唔配有真心嘅對待啦。好多呢啲朋友嘅關係呢，都係咁嘅情況，好可惜㗎。最關鍵嘅係你咁樣長期做懶好人呢，仲可能會將真心嘅朋友趕走。當你無底線咁樣和氣，人哋就唔知你邊句係真心，邊句係假意。我有個朋友曾經同我講過，佢見到我以前呢對所有人都一樣咁好嘅，所以佢就覺得我哋之間嘅友情冇咩特別啦。後嚟佢發現，原來我對真心朋友呢會分享自己嘅真實諗法同埋感受，而唔係樣樣都係啊 OK 啊 OK 啊咁，就知道我當佢係真朋友。心理學家馬斯勞呢喺佢嘅著作中就強調自我意識嘅重要性。佢話俾我哋知呢，缺乏自我意識嘅人往往好容易俾其他人嘅期望啦、社會標準或者宣傳手法所影響嘅。咁點解有啲人咁驚俾人當敵人呢？我發現呢，背後有幾個因素嘅。首先就係對認同嘅過度渴求。我哋做人呢係好想喺群體裏面被接納嘅，特別係我哋呢個華人競爭咁大嘅社會，我哋會將自己嘅價值同人際關係掛鈎。有個朋友同我講過，佢嘅朋友圈唔多，佢覺得自己好失敗。但係其實朋友唔係在於多少㗎，而係真唔真心啦。仲有避免衝突嘅心理，我哋從細到大咧就被教育以和為貴啦，唔好同人爭執啦。所以當面對唔公平嘅對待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寧願忍咗佢，吞咗佢，都唔想挑起任何嘅衝突。我哋覺得只要大家表面和氣咧，就係處理人際關係嘅最好方法。好多時親戚聚會都係咁噶，大家明明係唔啱傾嘅，但係都要扮到好 happy 咁。恐懼報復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我哋好重視關係網絡，所以好多人會諗，成日撞口撞面，如果我得罪咗佢，第日佢報復我，咁點算啊？
呢種諗法會唔會係你高估咗其他人嘅影響力，同時低估咗自己嘅能力呢？缺乏自信係一個好大嘅原因。當你唔夠自信嘅時候，你就會過度依賴其他人嘅認同去肯定自己嘅價值。你會覺得如果冇人鍾意我，即係我冇價值啦。但係實際上，俾一啲唔尊重你嘅人去唔鍾意，根本就唔係一件壞事啦，反而仲係一件解脫添。文化因素都好重要嘅。華人文化咧，成日強調忍讓、和為貴，忍一時風平浪靜，退一步海闊天空。哇！呢啲說話我哋係咪從小聽到大啊？喺呢啲熏陶之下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將委屈自己咧，就等同於有修養，將堅持自己嘅立場咧，就當係自私啦，唔識得大體啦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阿媽都成日同我講嘅，做女仔要忍讓啲啊，搞到我以前咧凡事都好忍嘅。你哋有冇試過呢？仲有過度追求好人形象，喺社交媒體盛行嘅年代啦，我哋就好在意喺人哋面前嘅形象啊，俾人讚好啦，出 po 嘅時候有好多個 like 啦。咁係咪就等於有社會嘅認同呢？所以好多人咧都寧願犧牲自己嘅真實感受，都要換取一個佢真係好好人啊，佢真係好人緣啊，呢啲咁表面嘅讚美。要克服呢種心理障礙咧，我哋需要建立唔怕俾人當敵人嘅心態。呢個唔係叫大家去到處樹敵，而係你要明白到喺某啲情況下，俾人誤解甚至當成敵人呢係無可避免嘅。當你企出嚟捍衛自己嘅權益，或者維護其他人，又或者拒絕唔合理嘅要求嘅時候，總係會有啲人對你有意見。好多時候純粹係因為你冇順從對方，對方得唔到自己想要嘅利益，所以就會對你有意見咯。呢啲情況底下，俾人當敵人，反而就保護咗你自己，唔使被利用，係一件好事嚟㗎。我想分享幾個我身邊嘅例子，等大家睇下點樣可以唔主動樹敵嘅同時，又唔怕被人當敵人呢？喺家庭聚會裏面咧，我有個朋友 Amy 咧，就成日俾個姑媽咁樣追問：嘿，你成日去搞創業，你幾時先至可以好好地穩穩定定咁去搵份工啊？咁啊，以前 Amy 咧都會笑笑口咁樣帶過就算嘅，但係次次都被問到好尷尬。後來佢改變咗策略啦，佢好平靜咁樣同姑媽講：姑媽，我知道你好關心我，但係我創業咧係經過深思熟慮嘅。我知道有風險，但係咧我都好想去試下。如果你有興趣了解多啲咧，我好願意同你分享我嘅創業計劃。呢個回應唔會激化到爭論，又清楚咗表達自己嘅意願。之後咧，姑媽雖然係唔會完全認同噶啦，但係咧都開始變得尊重啦，同埋冇再追問佢啦。你哋有冇試過類似嘅經歷呢？喺朋友圈子入邊咧，阿 Sam 就經常俾所謂一班好朋友取笑佢嘅外表同職業。每一次聚會都會有人同阿 Sam 講：阿 Sam 你做文職好似書生咁樣，點似我哋做 sales 搵咁多錢又咁威啊？咁阿 Sam 咧都係笑笑口帶過就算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心裏面覺得好唔舒服嘅。終於有一次咧，佢就開口同朋友講：老實講，我知道你哋咧覺得好好笑，但係咧我真係聽落去覺得好唔舒服。我尊重大家嘅選擇，我希望大家都尊重我嘅。講完之後，
氣氛好尷尬，甚至有幾個朋友開始少約佢啦。但係出奇嘅係，反而有一啲咧真心關心佢、尊重佢嘅朋友，開始同佢建立更深厚嘅友情，因為佢哋欣賞佢嘅真誠同埋坦白。呢個例子咧，係咪好正面呢？我另外一個朋友咧 Lily 喺公司負責一個 project，而佢嘅同事咧就經常喺佢背後講佢壞話啦，仲搶佢啲功勞。Lily 冇選擇正面衝突，反而做咗兩件事。第一件事，佢將工作嘅進度都用電郵咧去 email 俾唔同部門相關嘅同事。第二，佢約咗呢個同事出嚟傾偈，直接就同佢講：我注意到你似乎咧對我嘅工作方式有一啲顧慮，我哋可以交流一下，睇下日後點樣可以合作得好啲。呢種做法冇主動挑起衝突，又唔怕有可能產生嘅對立。最後咧，佢哋就化解咗呢一個矛盾，合作得好好。要實踐我唔主動樹敵，但係唔怕你當我係敵人嘅呢一個理念，我想推薦一本書俾大家。呢本書咧係探討人際關係中建立健康界線嘅明確指引，而咧令到你亦都唔會覺得好內疚嘅。作者詳細講述咗嘅觀點，點樣喺人際關係中設立健康嘅界線。好多懶好人咧係因為冇清晰嘅界限，佢哋唔知道幾時應該接受，幾時應該拒絕。書中有一個好實用嘅例子，就係延遲回應。當有人提出一個你唔想接受嘅要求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同佢講：我需要時間諗一諗，我遲啲答你啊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幫助你逃離開當時嘅即時壓力，俾自己一啲時間思考，而唔係因為怕得罪人，即時要勉強答應。我自己就經常用呢個方法，超有用。除咗呢本書之外，我仲想分享幾個實用嘅技巧俾大家。學習有效咁表達自己嘅感受同埋需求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呢啲懶好人咧，就會唔習慣表達自己嘅需求，甚至唔知道自己要啲乜。你可以從簡單嘅練習開始，例如去餐廳嘅時候，明確表明你食乜嘢，而唔係我都 OK 嘅，我都冇所謂嘅。我哋有冇試過去食飯嘅時候咧，問人你想食乜嘢啊？然後個個都話我都得㗎，我都冇所謂㗎。最後冇人揸主意啊，好尷尬。建立健康嘅人際界限，你需要清楚知道有一啲行為係你可以接受，有一啲係你唔能夠容忍嘅。例如可能決定唔再接受某一個朋友咧半夜3更打電話嚟同你傾偈，又或者唔再容忍咧同事喺開會嘅時候打斷你嘅發言。記住，設立界限並唔係自私，而係要保護我哋自己同埋尊重我哋自己。練習小規模嘅拒絕啦。如果你平時係乜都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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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an 嘅話咧，突然間叫你拒絕咧，可能會好難嘅。我哋可以從小事開始，例如婉拒唔想去嘅飯局啦，或者唔再借錢俾一個經常唔還錢嘅朋友啦。每一次成功嘅拒絕，你都會增強咗自信心嘅。我有個朋友就係用呢一種方法咧，慢慢學識拒絕人，而家咧已經成功擺脫咗懶好人嘅形象啦。真正嘅朋友係會欣賞真實嘅你，而唔係永遠要你委屈做一個好人形象嘅。喺你嘅生命中，真正尊重你、欣賞你嘅人，你去搜尋呢一啲人去建立深厚嘅關係，
有咗呢啲支持系統，你就唔會過度依賴呢一啲表面嘅人際關係，自然就唔會太在意某一啲人當你係敵人啦。做一個唔主動樹敵，但係又唔怕俾人當敵人嘅人呢，係需要勇氣同埋智慧嘅。唔係話鼓勵大家四處結緣，而係你要明白到喺你捍衛自己嘅價值同埋界限嘅過程裏面，有啲人可能會對你有負面嘅睇法，而呢一個係無可避免嘅。記住，你唔需要俾所有人都中意你。事實上，如果你成日都好想俾所有人都中意嘅話，最後可能你會變成一個唔值得人中意嘅人。當你開始真誠地表達自己，設立咗健康嘅界線之後，你可能會失去一啲表面嘅關係嘅，但係你會贏得更真實、更有意義嘅連結。好似我成日同朋友講，唔好驚失去一啲損友啦，因為佢哋走咗之後，你先至有位俾真正真誠嘅朋友入嚟㗎嘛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建立更真誠、更健康嘅人際關係。如果你哋都有呢啲經歷，或者有自己嘅心得，歡迎同我哋分享。等我哋一齊學習做一個有原則、有界限，但係又唔會主動樹敵嘅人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